咁我哋依家咧身後咧就係呢個叫寧夏夜市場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咧又嚟呢個夜市嗰度咧去行街食嘢，呢度勁多嘢食，包括臭豆腐啊、雞蛋仔啊等等各種嘅美食，超正。好，咁我依家就試下呢個炸魷魚啊。咁我咧就點咗呢個海苔味嘅。咁我依家咧就試食一個炸魷魚啊！個皮超脆，而且咧因為揀咗呢個海苔啊嘛，跟住咧佢啲海苔味咧係好夾呢一個魷魚味，我覺得超正喎呢個配搭，正必叫我覺得。咁我依家就試下呢個骰仔牛啦。咁我咧係嗌咗呢個抗鹽嘅，所以依家試下啦。超腍啊！佢嗰個鹽咧唔會話太鹹，但係可以配合到呢一個嘅牛味，真係抵食我覺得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食下呢個臭豆腐啦。整體嚟講都好食嘅，咁但係咧真係太熱啦。咁但係咧佢嗰個醬咧係鹹鹹地嘅，都算 OK 啦。就要離開呢個台灣，真係好可惜啊！點解咁快就走啦？好啦，我哋翻香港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嗰架飛機咧？嗰個飛機咧就係我哋咧要前往香港嘅飛機啦。我哋而家就準備翻香港啦，傷心啊！我都去台灣玩幾日啊！好傷心。咁呢條片同埋呢個台灣旅程呢，就喺呢度結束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，訂閱我同埋俾個 like 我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